大家好啊！由於咧過去嘅2-3年啦，樓市比較立啦，亦都有回落啦，咁所以咧部分之前高價可能買入咗啟德呢一邊嘅業主們啦，咁都有機會咧出現輕微嘅蝕讓啊等等嘅。隨住2025年嘅到來啊，喺接近第2季或者年中嘅時候咧，成個樓市係開始回暖嘅。部分嘅一啲樓盤咧，其實亦都作出咗一啲劈價促銷清貨尾，好似今次我哋要介紹嘅屋苑咧，正正就喺呢個時間裏邊啦，推出咗大量嘅貨尾。但係咧，由於市況已經逆轉咗，變得比較利好啦，亦都極速咧係銷售咗呢一批嘅貨尾啊。同時間亦都藉此咧見證咗香港嘅樓市回暖同埋復甦啦。今次咧帶大家入到嚟啟德呢一邊咧，咁當然就係有新樓要驗啦。今次嘅收樓樓盤咧就係 The Henley 嘅，咁呢一個項目咧就係屬於恒基喺啟德呢邊一個具有規模嘅樓盤嚟嘅。過往咧其實我哋都係驗恒基嘅一啲單支樓為主啊，咁但係整體嘅質素咧可以話係相當唔錯。呢個樓盤咧，其實我哋係第一批喺2022年嘅時候咧去驗樓嘅一個情況嚟嘅。咁當時亦都喺影片裏邊講過咧，其實佢個質素對比起恒基之前嘅盤咁計咧，係爭咁些少噶。亦都唔淨止係我哋驗樓驗到呢一個結果啊！我哋記得3年前左右咧，咁唔少嘅單位陸陸續續入伙啦，都有其他嘅一啲驗樓師傅咧就話呢一個項目咧，整體嚟講算得上咧係恒基呢個系列裏邊，以至到成個啟德咁多嘅啲樓宇嚟講咧，整體嘅得分咧就令人失望些少嘅。咁唔知又咪因為呢一個原因啦，令到咧當時剩低嘅貨尾咧就比較難去貨啦。咁再加上佢又未減價啦，咁整體嘅樓市亦都係比較立啲嘅。咁所以發展商亦都係當時咧冇積極咁推售啲貨尾嘅。不過去到2025年情況就唔一樣啦，減2成唔到咧，基本都已經係去晒啲貨尾啦。而家俾大家睇睇當時驗樓單位嘅情況。熟呢個樓盤嘅人咧，可能就會知啦。佢呢一種咧都算係一房，不過咧佢就唔係真係有一個房門，而係一個屏風嘅形式嘅，可以將佢當為客廳都可以。望過對面呢個屋苑咧，就係嘉豐匯嚟嘅。地板呢個位置就有兩邊有罅隙，咁同埋啲膠咧就唔算整得好平好順嘅。咁另外呢個位係有個花咗個位嘅，但係咧就咁拍攝就唔係影得太清嘅，肉眼睇咧就好明顯有2條線喺度嘅。咁馬桶呢個蓋咧就有少少鬆嘅個較位嗰度，亦都少咗個冚蓋，同埋啲水咧比較渾濁啲，試咗水噶啦，就基本冇滲漏。咁呢塊鏡入邊咧就有啲問題嘅，上面呢度個批口咧就要再處理下，做得唔靚。咁上面呢個燈又係手後做得唔好啦。咁隔離咧就有剝落同埋有裂紋嘅。睇翻個門位就有啲色差花咗，同埋有虛位等等嘅問題啦。咁呢度就話門邊個膠咧係鬆脱咗，係鬆得好緊要，其實一定要黐翻。咁門嘅另外一邊有裂紋啦，有崩咗啦，上面就有花咗啦。比較用力少少先拉到長嘅。好核突喎，真係。但係今次啲師傅咁粗疏嘅呢啲問題。天花板呢個燈咧，現場睇好明顯有一條罅隙喺度嘅。另外咧，天花板整體咧都做得真係唔係好平，呢一方面咧亦都係比較差些少。頭先我講到咧，分隔房同廳就係一個屏風，其實咧就係個趟門嚟嘅。而趟門嘅上方呢一個槽位咧，基本就咁肉眼睇咧都見到好多裂紋喺度。呢個應該就真係要換啦，佢直頭成個呢個地板咧可能撞過嚟嘅，佢係凹咗碎開咗其實。而呢度咧，似乎佢之前試嘅時候唔知係咪棘過嚟撞到，哇！呢個其實點解可以咁樣交嘅？好鞋手喎，呢個腳踩到行過都會刮到喎呢度。佢呢個位係呢度咧，可能之前裝斜少少。係咯，我哋見好似係多次，多次撞擊。OK， 即係佢個下邊嗰個縮嗰個位係有啲問題，兩邊都係。呢度牆身。客廳呢度仲有2個空庫位，不過就唔算好大面積嘅。房呢個
中間玻璃位上方嗰度咧係有些少花，但係其實成間屋嘅玻璃咧算係幾理想嘅，係啊，發現到問題真係唔算多。模擬惡劣天氣下試一試啲窗個防水能力啦。不過佢咧好特別咧，就係露台啦，師傅企緊嗰個位咧係同我哋企緊單位內部咧係一樣咁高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一定有個好明顯嘅罅隙。咁等啲水咧係先落咗罅隙，就一定可以咧過到嚟，即係有機會有啲咩，如果冇閂呢個露台啊等等咧，啲水直接飄入嚟。度咧可以見到呢度啊，就有一個好深嘅一個坑位啦。如果啲水係先嚟咗露台咧，就都會落晒去先啦，就因為唔會話直接係有機會過到嚟。如果佢呢個位唔夠深咧，就有機會啲水積咗喺呢個坑，再湧過嚟個客廳位嘅，咁所以佢呢個位係做到好深嘅。大致上成個單位驗樓情況就咁樣。其實玻璃咧就相當高分嘅，唯一咧就係譬如話趟門位上下方都有好多粗疏問題，又或者其實有啲位咧都唔應該直接交樓噶啦，但係咧照樣見到問題咧都唔換咗佢等等啦。驗樓嘅部分咧，大致上嚟到呢一度啦。其實我個人覺得就都唔算真係好差。當然啦，係有好多粗疏嘅地方。另外咧，如果對比起過往恒基嘅作品咧，呢一個項目的而且確啊，係對比之上係算差。因為恒基咧一般嚟講個質素都幾穩定嘅。咁頭先咧，大家應該都見到佢個泳池位啊等等啦。咁所以影片嘅後段咧，就會俾大家睇多少少關於呢一個項目裏邊嘅公用部分到底係點啦。我個人咧就睇咗佢會所，同埋亦都喺佢園林度行咗一陣啦。我個人覺得，如果以佢成個項目佔地嘅一個地盤面積唔算好大嘅話呢，其實喺園林嘅佈局設計上呢，算係咁噶啦，花盡咗心思啊，盡量令到業主們呢都可以享用到一個比較舒適嘅空間之餘呢，採光嚟講亦都係相當之理想嘅。至少咧，你行入佢園林嘅時候啊，你唔會覺得就有咩昏暗嘅感覺。因為如果去過部分啊，喺10零20年前起出嚟嘅大型少少嘅屋苑或者叫中型屋苑呢，其實就算5、6座樓都好啦，你會見得到呢，其實個園林係比較昏暗嘅。咁可能部分將軍澳嘅一啲屋苑呢，就係代表作啦，因為呢，你企落園林嗰度，有陣時呢會覺得啲太陽呢唔係太射到入嚟啊。咁呢一度就唔會嘅，整體園林咧都係行上去夠光猛、夠舒適嘅。咁呢個可能亦都屬於咧係啟德呢邊屋苑嘅一個特色啦。反正密度咧就唔會好似10零20年前嗰啲屋苑咧咁高密度嘅。整體嚟講都算係一個中型密度嘅規劃啦。不過有一樣嘢咧，肯定同3年前好唔一樣嘅啦。3年前咧啟德呢一度叫做啱啱開始陸陸續續入伙啦。咁其實整體配套咧一定係差過而家嘅。咁而家個配套就肯定強好多啦。而且咧啟德體育園亦都開埋啦。咁當然有啲人視為咧未必係好事啊，因為一去到啲演唱會日子咧，好多人同你逼地鐵都未定啊。咁如果對於呢一樣嘢，不論你係住喺啟德呢一區，又或者咧你係打算住喺啟德呢一區，以至到你係對啟德呢區冇興趣都好，都可以留言講講你對於呢一邊開演唱會嘅話，你係咩睇法呢？都可以咧留言話俾大家知啊！最後想講一聲啦，我哋呢一邊咧係唔會帶你嚟睇啲任何香港樓啊等等嘅，我哋係唔會做呢類生意啊。但係如果你係啱啱置咗業，有一啲軟裝上又或者購買家私嘅需要咧，歡迎聯絡我哋灣區之家啦。我哋可以提供咧家私啊等等咧嘅廠家直銷價嘅。咁若然你覺得呢一條驗樓再加園林環境會所環境嘅影片對你嚟講，亦都係有幫助，或者希望咧可以俾你朋友知道呢個屋苑嘅情況嘅話，都歡迎你讚好同埋轉發我哋呢條影片啦。我哋係灣區之家，有軟裝或者家私購買嘅需要就可以聯絡我哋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。